喎。咁咧佢咧就去到你間中心仲有佢嘅太太 ，OK， 佢太太就梁太啦 ，OK。咁你嗱，我而家因為份嘢係英文啦，咁 Miss 而家用廣東話同你哋去高分一次，咁個 file 擺咗上去，如果有需要做功課嘅時候咧，自己可以再去，你一定要再去睇啊，得唔得？我而家俾個概念你哋知道先啫。咁梁太咧就形容咩咧？就話阿梁生咧成日都好冇記性嘅。OK， 成日都冇記性嘅，咁成日咧都係亦都需要去去睇醫生啦。咁點解會有一個狀態咧？尤其幾時嚴重咗咧？尤其咧佢曾經咧佢有個病叫做帶狀皮包疹。OK， 呢個疹咧係咩病咧？嗱，千祈唔好誤會啊，唔係啲咩性病啊嗰啲嘢嚟嘅。呢種咧係一種叫做咧神經線嘅病毒嚟嘅。OK， 神經線嘅病毒。自從咧阿梁生咧有咗呢一個病之後咧，阿梁太發覺佢咧啲記性差咗好多，成日都唔記得嘢，咁所以成日都要去睇醫生。OK， 成日都要睇醫生。好啦，咁咧阿梁太咧就話咩咧？基本上咧佢哋屋企咧而家咧所有錢都冇晒啦。點解咧？因為用晒去睇醫生咯。係啦，用晒睇醫生，所以已經冇晒錢啦。咁所以令到佢屋企咧面對咗一個好大嘅經濟困難。OK。經濟困難，咁而且咧喺對上一個月咧，阿梁生咧亦入咗醫院。點解咧？因為佢有胃潰瘍。嗱，聽唔聽到啊？呢一段咧睇唔睇到啊？呢一段咧已經大概有阿梁生、梁太，尤其阿梁生佢嗰個健康狀態，同佢屋企面對緊一個好大嘅經濟困難。因為點解啊？啲錢攞晒去睇醫生啊，冇晒錢啊咁樣。OK， 呢度 indicate 咗好多問題出現咗㗎咯喎。好啦，咁跟住咧。阿梁生咧就其實佢都差唔多有成年咧，已經咧發現咧有佢記憶力啊都開始其實係差咗啦。咁喺最初期嘅時候咧，係點樣去發覺咧？就發覺咧阿梁生咧成日都唔記得咗自己買嗰啲嘢，成日都以為自己冇買，於是咧不停重複同一日咧去買完同一樣嘢，又再買，可能買幾轉都係買緊同一樣嘢翻嚟。OK， 咁所以佢成日咧都去超級市場，成日都去街市，不停來回嘅。咁咧就係阿梁太咧就係咩咧？頭先有提過啦，就係咧佢嘅記憶力開始幾時衰退咗咧，或者差得咁犀利咧，就係自從咧佢有嗰個神經線嘅病毒患咗個病之後咧，就開始差，再加埋咩咧？再加埋咧佢哋個仔咧搬走咗，冇同佢哋住，即係話雙重原因之下，阿梁生個情況，尤其記憶力情況點解差咧？原來咧就係咁樣走出嚟㗎啦。OK。咁咧，同埋咧就係咧，阿梁太咧亦都講咧，就係佢成日阿梁生咧冇記性啦，除咗成日不停重複去買嘢之外咧，佢亦都唔記得咗原來啲錢咧攞晒去睇醫生。OK， 哇！啲錢點解冇晒㗎？點解啲錢會冇晒？原來佢唔記得咗，原來啲錢咧就係因為用晒去睇醫生。好啦，咁咧講到嗱，呢個咧就係梁生主要係梁生而家現時嘅狀態，包括佢嗰個認知啦、精神上啦，係咪認知上啦？跟住包括咗就係咩？佢個身體嘅狀態啦。咁包括咗就係講翻點解阿梁生會有啲狀態？之前係咪有啲原因？譬如就係包括咗佢個仔搬走咗，冇同佢哋住，同埋佢又患咗嗰個神經線病之後咧，就啲狀態差咗咁多。跟住仲有咩？佢屋企而家面對好大嘅經濟困難，因為啲錢用晒去睇醫生。呢兩段講咗好多嘢，其實講咗好多嘢，所以你做功課嘅時候咧，你要咧自己 mark 翻低，究竟有啲咩狀態出現。好啦，咁跟住仲有咧就係咩咧？去到下邊咯喎，咁咧原來咧開始我哋咧講一講翻阿梁生梁太嘅少少背景。記唔記得我哋成日都講啊，原生家庭或者佢個人嘅背景其實好重要嘅。咁咧阿梁生咧原來咧佢就喺內地咧就出世嘅。咁咧佢就都有讀書，讀到去大概小學嘅程度啦。OK， 即係話俾我哋聽咩咧？即係話梁生咧就唔係即係佢係喺內地出世先至嚟香港。咁同埋咧佢都有讀書，即係簡單嘅一啲認字啊、識字佢都識，唔係完全咧唔識字嘅，得唔得？好啦，咁咧佢就嚟到香港之後咧，佢嚟香港時候咧就大概嗰陣時係21歲，即係21歲佢先嚟到香港嘅。咁咧佢曾經做過啲乜嘢咧？佢就喺香港一間本地公司咧，就係做一個貨車司機。OK， 跟住去到咧2000年嘅時候咧，就俾人遣散咗啦。跟住之後咧，佢就直接退埋休冇做嘢啦。呢度呢一段仔講咗咩咧？阿梁生喺內地出世，21歲嚟到香港。喺佢嚟香港之前咧，原來佢有讀過書嘅。
佢大概有小學程度，即係簡單嘅，譬如識得寫自己。因為點解咧？我哋嘅卡人入邊咧，可以嗰個教程度咧，可以好參差㗎。而點解我哋要去了解咧？唔係因為冇歧視成分，而係我哋要好清楚之後咧，譬如俾佢嘅服務，或者佢會唔會有一啲嘅潛在嘅一啲嘅困難 ？OK， 佢如果佢完全唔識字嘅時候，咁如果佢又牽涉到一啲財產嘅問題，會唔會怕佢俾人呃咧？簽咗個名唔知點算咧啲錢？係嘛？或者之後，譬如我哋想幫佢手，譬如簡單佢去希望自己有自理能力去睇醫生嘅時候，佢唔識字點搞咧？咁所以呢啲我哋要知道。好啦，咁阿梁生咧21歲嚟到香港讀書，讀到小學程度。OK， 嚟到香港做咩咧？原來佢做貨車司機。咁去到2000年嘅時候咧，俾人遣散啦，遣散咗之後佢就直接退咗休啦，就冇再做嘢啦。OK， 好啦，咁呢度又講咗佢以前同埋而家嘅情況啦。好啦，咁咧阿梁生咧就同佢老婆住嘅，即係阿梁太啦。佢哋住喺私人物業入邊嘅私人物業。點解我哋要講呢啲咧？如果係啦，可能同學都知啦。如果我哋做完 assessment， 佢又話聽佢有經濟困難喎，通常我哋第一下會可能都會諗到咩？會唔會幫佢申請一啲援助？但係香港喺我哋嘅社福嗰個架構入邊，通常有一欄叫做咩？審查，有資產包括咗咩？物業啊，佢住喺私人樓入邊，私人樓係咪物業啊？物業喎，咁可能呢個對於將來佢去申請一啲援助嘅時候，可能係一個好大嘅困難嚟㗎。縱然嗰個物業可能已經甩皮甩骨，即係而家大家都知好多長者住嗰啲咧唐樓咧50年60年咧，有冇同學睇過一啲特輯啊？曾經有啲專輯咧係帶啲義工咧入去啲長者，就係我哋而家見到嘅私人物業。哇，聽落去好似好爽喎！哇，入到間屋啊，成個天花板係發毛㗎。成個天花板都係佈滿晒黑色嘅毛菌，啲牆身係爛晒，隨時冇電冇水㗎，突然間有電啊，突然間2-3日又冇水用，全部冇電梯唔使講㗎啦，行樓梯嘅 ，OK 得唔得？看似好似好好喎，有層樓，但係當我哋諗過，如果要幫佢做一啲資助，簡單，你幫佢申請援助 ，OK， 幫佢申請一啲嘅係公援，你申唔申請到啊？因為個物業頂住咗喺度，未必申請到㗎。OK， 咁所以咧我哋要開始要知道呢啲狀態啦。梁太、梁生一齊住，佢哋住喺一個咩私人物業入邊。OK， 咁梁太今年咧就68歲啦。OK， 咁原來佢哋結咗婚幾多年啊？46年啦，哇！真係好後生啊，20零歲已經結婚㗎啦。佢哋有個仔嘅，個仔今年咧都38歲啦。OK， 都38歲啦，但係咧佢個仔就已經搬走咗啦，差唔多成年咧已經冇同佢哋一齊住。OK， 好啦，呢度又大概知道咯，梁生梁太少少嘅狀態，加埋知道佢哋大概個年紀，佢哋原來有個仔，個仔今年即係個仔38歲同埋8歲係爭好遠嘅喎，知唔知啊？佢有個仔8歲同有個仔38歲係兩回事嚟，38歲起碼自己照顧到自己先啦，係嘛 ？OK。好啦，咁呢度有一件事我哋已經去即係知道啦，搬走咗啦。好啦，咁咧阿梁太咧，原來咧佢係有精神一啲患疾嘅，有呢個 mental illness 嘅 ，OK 有 mental illness 嘅，佢要長期服用一啲嘅精神藥物 ，OK 咁同埋咧都要需要咧去見一啲嘅心理治療師嘅，即係基本上咧佢原來咧梁太咧有呢個精神方面嘅患疾啦。要長期食藥，兼且要定期咧要去覆診，要去睇醫生嘅。OK， 好啦，咁咧喺梁生咧未有呢個嘅記憶力衰退啊，或者未有呢個即係身體差咗之前咧，原來係由阿梁生照顧梁太嘅，一直都係梁生照顧梁太嘅。OK， 咁阿梁生咧除咗揾錢之外咧，以前佢仲會咧每一日仲會翻嚟煮飯俾老婆食啦，照顧屋企嘅大小事務啦咁樣。但係咧，而家調翻轉頭啦，就要翻阿梁太去照顧阿梁生，因為點解？頭先都有講到啦，梁生有開始發覺佢認知方面嘅問題啦。嗱，聽下啦，認知方面嘅問題，我哋開始有少少要估計佢會有 demand 啊。咁如果係有機會有 demand，我哋做咩？唔係話我哋話覺得佢有係有，我哋要去做咩？可能揾啲專業嘅人士，我哋要做翻一個 dementia 嘅 analysis 或者 test 嘅，得唔得？即係話以前呢度又講咗一句嘢啦喎。阿梁太以前咧，原來咧一直都由梁生照顧所有嘢嘅。阿梁生每日翻工放工都會買餸翻去煮飯俾梁太同埋自己食。
佢亦都係負責揾錢個經濟支柱嚟。咁而梁太都有少少背景嘅，原來梁太咧一直咧精神健康方面都有一啲患疾，佢係需要定時去覆診同埋咧長期食精神科藥物嘅。但係而家成件事就倒翻轉，要由一個有精神患疾嘅梁太去照顧翻佢個先生。嗱，見唔見到一個 case 咧？其實複雜咗好多㗎啦，已經。OK， 好啦，咁咧跟住咧近排咧就係咩咧？睇下先啊。嗱，咁咧阿梁太照顧佢，要照顧啲乜嘢咧？其實好多嘢要照顧嘅喎，要陪佢去，要陪阿梁生覆診啦、睇醫生啦、提佢食藥啦、幫佢沖涼啦。嗱，因為你哋好叻啦，你哋有學過扶抱啊嗰啲嘢，你哋叻過我㗎，係咪？話你諗下，一個女性要去照顧個男士，即係佢老公，要咁多樣嘢，本身佢又自己有呢個 mental illness 嘅時候，如果長期處於壓力，會出現咩事啊？係啦，即係我諗大家估到啦。嗱，雖然呢度我哋冇去 specific 講佢係乜嘢嘅 mental illness， 但係一個本身有精神患疾嘅人士，如果佢長期處於一個好壓力大嘅狀態咧，佢係好容易復發或者加重佢個精神病患嘅。OK， 得唔得？咁有冇潛在危險啊？好明顯有啦，係嘛？好明顯一定有啦。OK， 同埋佢照顧能力都難嘅，係嘛 ？OK， 好啦。呢度咧講緊佢哋而家真實兩公婆嘅狀態啦，無論佢係住嘅環境 ，OK， 或者佢照顧嘅狀態。好啦，咁我跟住咧，我哋會講翻少少，又認知多少少阿梁生，因為其實成件事件咧都係以梁生為主嘅。阿梁生咧，佢咧未病之前咧，原來咧佢個人都好外向、好開心、好樂觀嘅 ，OK， 好中意出去咧走走趯趯嘅。咁佢以前咧好中意成日去深水埗㗎，點解咧？佢好中意，有個同學都有去深水埗啊？Miss 有㗎，我雖然我唔係讀嗰啲科，我都有落深水埗鴨寮街有冇行過啊？鴨寮街好多寶物執㗎，就係咩咧？原來咧阿梁生咧成日咧都落去深水埗嘅，就係咩咧？去買嗰啲二手嘅電子零件，翻嚟屋企砌砌貼貼砌依樣啊，砌嗰樣，呢啲係佢嘅興趣嚟嘅 ，OK 係興趣嚟嘅。但係咩咧？自從佢有病。佢自從佢個仔搬咗走之後咧，佢就開始依啲嘅興趣全部冇晒 OK， 就成日都喺屋企淨係瞓覺。嗱，見唔見到啊？嗱，有一個好大嘅轉捩點。阿梁生以前係好開朗、好外向、好樂觀，有自己嘅興趣。但係自從兩樣嘢，第一佢病咗，第二佢個仔搬走咗之後，佢將佢嘅興趣全部冇晒，淨係日日喺屋企度瞓覺，得唔得？見唔見到一個好大嘅轉變啊？嗱，咁入邊牽涉到咩？牽涉到有人啦，即係話其實佢個仔係一個好重要嘅其中一個元素嚟㗎，係嘛？同埋我哋要 find out 點解佢嘅興趣可以突然間佢嘅性格可以咁大嘅轉變咧？會唔會有機會就係咩？因為佢嘅仔仔搬走咗唔同佢住啦，加埋會唔會有機會其實佢真係有 demand 同學有冇都記得性格會有好大嘅轉變嘅，係嘛？OK， 一個長者嗱，點解長者我哋成日都勸佢要出去多啲走走動動咧，落下街買下餸都好啊，落下公園菜都好咧。長期韞喺屋企咧，你啲手手腳腳越唔喐，佢就越喐唔到，同埋個情緒會好低落㗎。OK， 好啦，嗱呢度又交代咗少少啦。好啦，咁咧原來咧梁生咧，原來曾經咧喺73歲嘅時候咧，曾經中過風㗎。OK， 嗱佢除咗中風之外咧，佢仲有好多唔同嘅疾病嘅，佢有心臟病啦，有高血壓啦，有糖尿啦，有膽固醇，所以佢係要定期去政府醫院覆診同食藥。嗱，見唔見到呢度啊？除咗佢而家 OK 記憶力差咗，同埋前嗰排突然間胃潰瘍。嗱，胃潰瘍唔係長期病患 ，OK 係 instantly 佢有胃潰瘍入咗醫院去治療嘅。好啦，原來咧嗱呢段啊。記唔記得我哋喺堅持一個好重要嘅環節就係咧 medical 啊？原來咧阿梁生咧喺佢73歲嘅時候已經中過一次風㗎啦。跟住咧原來咧除咗中風之外咧，原來佢心臟啦，嗱心臟就呢個啦 ，OK，heart disease 啦 ，hypertension 咧就係即係高血壓啦。跟住咧呢個就係糖尿啦 ，OK， 呢個就係高膽固醇啦。基本上咧梁生咧有齊晒我哋香港所有長者有齊晒嘅幾高啊，3高同4高㗎啦已經。香港嘅長者咧，如果佢就得1高已經好叻㗎啦，大多數都中3高嘅，就係頭先我哋講嘅高血壓、高糖尿、高膽固醇，我哋統稱為3高，得唔得？阿梁生中晒啦，所有嘢都，再加埋仲要有心臟添，心臟都有事，有中過風 ，OK， 咁咧所以佢定時係咩啊？去政府醫院度覆診。嗱，諗下咯喎個 case，又再多一樣嘢。
一個長者有咁多情況去政府醫院，我哋需唔需要 find out 佢其實有冇醫院嘅社工跟進個 case 啊？有冇聽過聽過醫院社工啊？有聽過，係啊，醫護社工。醫院咧好多政府嘅政府醫院咧都有醫護社工。咦，咁如果阿梁生咁嘅狀態 ，OK， 你係佢嘅 case manager， 你要同佢處理。咁我哋又要 file 到樣，咦，其實佢喺醫院曾經有冇開過 file 咧？定係佢冇開過 file 咧？OK， 有好多長者未必有開 file 嘅，因為佢哋唔識嘅，佢哋就係知道去覆診同攞藥嘅咋，係嘛 ？OK， 好啦，嗱咁呢度咧交代多少少就係咩咧？嗱，上面嗰個咧就係梁生嘅性格嘅改變，下邊就係咧阿梁生嘅身體嘅狀況，得唔得？好啦，阿梁生咧就係咩咧？佢從來都唔食煙唔飲酒嘅 ，OK， 咁咧但係佢就唔係好中意做運動嘅 ，OK， 好啦，咁咧佢而家咧就食緊一紮藥。就係依紮藥啦 ，OK？ 嗱，依紮藥唔使背嘅，唔使背藥名係咪啊？我哋但係咧，我而家可以大概講解翻咧，其實係啲乜嘢嚟咧？嗱，呢啲藥咧其實就係對應翻佢上邊嗰啲病，包括咗就係啲乜嘢咧？我哋咧通常咧頭先叫咩咧？佢咪曾經患過呢個神經線嘅疾病嘅，咁我哋咧有一種藥咧專係做呢種神經線疾病，係啦，就係第一種啦，就係呢一隻藥。呢隻藥咧專係醫神經線疾病嘅 ，OK， 好啦，咁跟住另外咧仲有咧啲乜嘢藥咧？呢隻藥專係咧攞嚟咧就係降血壓用嘅，係啦，佢有高血壓嘛，咁咪食降血壓咯 ，OK， 好啦，跟住佢有咩啊？佢有高嗰個咩？高膽固醇，呢隻專係降膽固醇嘅，得唔得？好啦，咁跟住仲有糖尿啦，嗱糖尿咧就犀利啲㗎，糖尿咧好多藥，呢隻係糖尿藥 ，OK。呢隻又係糖尿藥，糖尿藥佢總共食3隻，跟住仲有中間其中一隻咧係攞嚟咧令到個血管唔好咁塞嘅。嗱，所以簡單嚟講就係咩咧？呢啲係啲藥名，你唔使背，但係咧 Miss 點解咧？即係我哋都要擺到咧，就係咧，當你將來有一日做 case 嘅時候咧，想話俾大家聽，記唔記得啊？佢好 indicate 佢係喺政府醫院覆診。政府醫院覆診即係話大多數嘅長者咧攞嘅三高嘅藥，其實都係大多數都係大無，即係都唔會有好大差別，都係攞呢啲藥。你望多10次8次咧，好似我咁樣咧，你就會有，你大概就知道嗰隻係食咩藥㗎啦。咁我哋唔會開藥，但係我哋會知道咯，咁所以咧就係咧，原來阿梁生喺政府醫院覆診攞呢大扎藥咧，就係去醫佢嘅心臟啦、神經線疾病啦、高血糖啦、膽固醇啦同高血壓嘅。嗱，呢個咧更重要就係咩咧？藥名唔係最重要，話俾我哋聽，佢一日食咁多隻藥啊！有冇聽過啲長者，香港嘅長者好多時係咩啊？食錯藥啊！食下咧，呢隻一日食1次，呢隻一日食3次，死啦！食下撈亂晒，食錯藥會點啊？嚴重會死人㗎，即係咧，譬如咧，你食嗰隻藥咧係攞嚟降血壓咧，你過分食得太多降血壓，仲有會暈㗎。同埋我有冇聽過食糖尿藥啊？糖尿藥係有副作用，會屙㗎，會屙得好犀利。有冇聽過啊？通常咧啲長者咧配新嘅糖尿藥咧，頭嗰1-2次其實係試藥嘅，因為點解咧？糖尿藥咧有個副作用咧，食完之後會不停屙水㗎，屙到個人咧會虛脱㗎。係啊，我哋後生就話啫，屙幾次咪當清腸胃咯，長者頂唔住㗎，所以咧試過唔得咧，佢哋係要轉藥嘅，或者要減份㗎 ，OK， 或者甚至乎咧屙得太勁咧係要咩補充嗰電解質嘅 ，OK， 所以咧我哋要知道呢個重點係話俾我哋聽咩？太太有精神疾病，跟住阿梁生自己記憶力差咗，每一日食咁大扎藥，你估有冇機會食錯藥啊？點樣都唔多唔少都食錯1-2次都點都會啦，係咪啊？或者唔記得食藥，食多咗食少咗，你是但搞錯一樣都出事嘅，好容易都。好啦，有冇嘢要諗咧？我哋 OK， 好啦，咁跟住就係咩咧？呢個咁咧呢一個就係以上咧，我哋咧對於梁生梁太嘅少少嘅背景資料。好啦，下邊呢個就係咩咧？阿梁生咧已經接受咗一個好初步嘅評估，但係呢個評估就係頭先我哋講緊嘅 ADLS 啊，就係主要評估啲乜嘢咧？佢一啲嘅自理能力。嗱，大多數嘅機構咧嗰張表咧都會類似係咁樣嘅。嗱，我放大啲俾大家睇。咁通常呢啲表咧都會係用中文嘅 ，OK， 都係用中文嘅。大多數我哋香港做社福機構都用中文㗎啦，你冇人對住個差人整英文㗎嘛，係咪？咁所以咧，通常呢啲表咧就係咩咧？好具體㗎。嗱，佢嘅身體機能、活動能力係咩啊？
佢係唔使用拐杖嘅。原來梁生都算叻㗎，其實係咪啊？無需使用拐杖。有冇跌到過啊？冇嘅。嗱，咁有啲咧可能有跌到過啦，要用拐杖啦。我哋呢啲會寫得好明。嗱，因為點解咧？唔知同學有冇聽過？長者如果曾經跌倒過一次咧，佢其實咧就算康復咗之後咧，其實有好多潛在嘅身體嘅問題係出現嘅。係啊，所以有冇同學聽過咧？千祈 cut 條，千祈唔好俾啲老人家跌過。啊，跌咗咧之後會有好多嘅後遺症出現嘅。係嘛？係啊，咁所以呢個咧，呢個係要攞嚟做少少嘅 record，OK？ 好啦，嗱，呢個就係身體嘅機能。另外好啦，佢嘅自理能力啦。嗱，自理能力咧，呢度咧係分咗一啲嘅一啲唔同嘅分數 ，OK？ 唔同嘅分數。咁呢啲入邊咧係分咗好多唔同嘅項目。你大概知道咧，原來佢係有呢兩種，但係咧，呢啲仔細會有個表嘅。嗱，呢個可以唔使理佢。最重要你要睇咩咧？其實我哋要睇呢度。喂，原來咧佢做完個表100分入邊佢有80分，佢係屬於中度依賴。中度依賴意思即係話俾我哋聽咩啊？佢係好需要人哋照顧㗎。OK， 好啦。佢嘅自我能力好需要人哋照顧㗎咯喎，咁好啦。另外呢一方面就係咩咧？佢嘅社區活動能力就好需要家人嘅支援。其實咧呢兩個咧，我縮翻細少少容易睇啲。嗱，其實咧呢個咧 BI 同呢一個咧，呢一個係主力睇佢嘅自我照顧，呢一個咧呢一個啊 law 同咧就係主要睇呢個嘅社區能力。但係呢啲你唔使背嘅 ，OK？ 當我哋做呢個嘅，因為呢個係評估表嚟㗎，佢做評估嘅時候咧，其實有一張好詳細嘅 ，OK？ 呢個係成績表嚟嘅啫。好啦，即係話俾我哋聽咩咧？阿梁生咧，無論係自理能力同社交能力都係點啊？都係好需要人哋去照顧嘅 ，OK？ 好啦，咁跟住仲有就係咩咧？仲有就係咧。咦，我哋會唔會懷疑啊梁生咧有呢個嘅認知障礙症咧？嗱，因為曾經頭先喺嗰篇即係頭先我哋嗰份嘢入邊咧有講過咩？原來咧佢都有成1年咧記憶力差咗啦，就係用啲分數評出嚟嘅，就係經過做 dementia 個 test 成出嚟嘅。OK， 好啦，望下個分數先，哇14喎，屬於高喎。OK， 咁所以咧下邊咧有少少嘅資料啦。嗱，喺呢個嘅認知障礙症咧，我哋唔係淨係單純問佢記唔記得啲乜嘢時空啦、空間啦、時間都會問。我哋咧攞到個成績表就係咩咧？原來咧阿梁生係嚴重缺損嘅，即係話咩咧？佢嘅記憶力啊，對於物件啊、時間係好差嘅。OK 啊，跟住咧仲有就係咩咧？佢對於數字 OK 都中度缺損，即係話佢已經唔係好理解1、2、3、4、5啦。最容易理解就係咩？即係點樣或者中度缺損咧？佢買嘢俾錢唔識俾錢，唔識找錢。OK， 佢銀行搞唔清楚啲數字，係嘛？呢啲牽涉到財產啊、經濟啊等等嘅嘢，會唔會出去俾人呃咧？得唔得？好啦，分唔到次序、倒序，即係咩？日頭係瞓覺，夜晚起身出去活動。點咧係好多時嘅情況就係夜晚成日偷走咗出去嘅。因為佢分唔到日頭同夜晚，總之佢覺得嗰個時間係要做嗰啲嘢就會出去，所以好多時咧就會咩咧？凌晨3、4點就出去街市買餸嘅，係啊，跟住出咗去就會唔見咗佢啦，因為蕩失路啦。OK， 好啦，咁即係簡單嚟講咩咧？佢嘅 dementia 嘅 test 咧其實都係差嘅，係嘛？都去到中度㗎啦已經。好啦，咁另外仲有咩？我哋都有睇埋佢情緒，佢抑鬱都有9分、15分，即係其實咧都唔健康㗎啦已經。係啦，個分數越高，其實都已經唔健康。好啦，呢個係我哋做 EA 俾少少資料啦。咁大家唔好嚇窒咗，話 Miss 咁多嘢嘅點睇啊咁樣。嗱，其實咧呢度咧，呢個咧係即係我好想大家起碼嘅概念對於個案咧個概念都係一樣，所以我講一次俾大家聽。嗱，咁好啦，嗱少少嘅解釋即係話咩咧？你而家知道阿梁生、梁太兩公婆嗰個經濟問題啦、住屋嘅情況啦，原來佢兩個有個仔啦，38歲不過已經搬走咗啦。咁阿梁生咧跟住原來係喺內地出世啦，21歲嚟香港咧做貨車司機，2000年俾人咧遣散咗之後冇再翻工咧就退咗休啦。曾經70幾歲嘅時候咧中過風，佢而家有心臟病、高血壓、高膽固醇啦，跟住高血糖啦，跟住曾經患過神經線病疾啦、胃潰瘍啦，經常性要入去政府醫院度覆診啦，然之後每一日要食好多藥。嗱，呢啲 case Miss 係冇誇，我想話俾大家聽，喺我哋香港呢啲好普遍啊。其實真係10個有8個都係咁嘅狀態，係嘛？咁啊好啦，跟住一個長者咁嘅時候，原來佢都好彩。仲有個太太，嗱佢太太都算對佢不離不棄啦，啱嘛？咁但係可惜啦，都辛苦嘅，因為點解咧？太太原來自己本身都有精神病患，
OK， 要長期服精神病藥同埋長期覆診。OK， 好啦，個問題就係處於咩咧？原來以往係梁生照顧梁太，而家要倒翻轉。OK， 無論係個體能上或者精神狀態上，咁好明顯個負擔好大啦。OK， 好啦，跟住我哋再諗多一層，如果係咁樣落去，會唔會有啲好潛在嘅危機喺度？潛在危機就係我哋成日睇新聞都會聽到嘅，係咪？佢太太如果舉個例，佢係有 mental illness 嘅 ，OK， 長期處於壓力之下，會唔會有機會做一啲傷害自己同傷害佢老公嘅事？大家應該其實都聽過好多啦，已經 OK。成件事喺度，好啦，下邊個表純粹咩咧？數字唔使報，純粹係話俾我哋聽咩咧嘅成績。梁生做完嘅成績表話俾我哋聽咩咧？梁生喺認知方面係差咗，即係話其實佢好大機會係有啲咩㗎啦已經。OK， 咁呢個咧，呢個 case 咧，其實喺我哋香港咧好冰山一角㗎咋，其實真係好多 case 都係咁樣，我哋叫做雙腦。傷唔係受傷個傷啦，係單傷個傷，我哋叫雙腦。就算有仔女咧，其實佢都係獨處，都係好似同獨居冇乜分別嘅。OK， 好嘛？咁好啦，知道自己，我哋知道份功課嘅背景啦。份功課背景我擺咗喺呢度，叫做 Appendix 6 Case Study。OK， 咁我希望同你哋講完之後，你有個概念啦，係咪啊？有個概念知道佢係啲咩背景。好啦，見唔見到呢7咧有2份嘅？點解有2份咧？入邊嘅嘢係一模一樣嘅。原因係咩咧？因為咧學校嘅 file 咧本身係呢個，但係你哋打唔到嘢落去嘅。但係而你哋份功課其實咧係填翻啲嘢落去呢度，咁你打唔到嘢落去就好理氣㗎嘛，係咪？咁所以咧我就咧幫你哋將呢個 file 轉咗到㗎啦已經。咁你哋就做少一重功夫，即係起碼你唔使自己轉啊，我幫你做咗啲功夫先。咁所以咧你做功課嘅時候，開呢一個係 work 嘅 file。因為點解咧？以往經驗咧，有啲同學仔咧唔知可能啲電腦咧佢轉唔到啊 ，PDF 佢轉唔到啦，咁所以我就幫你哋轉咗先，唔好嘥咗呢啲時間去處理呢啲咁嘅文件上嘅嘢。咁咧我就幫你轉咗一個 Word file，咁 Word file 你就可以打嘢落去㗎啦。份功課咧基本上唔使由零開始勞作，我哋唔係寫論文今次，我哋係填翻呢一個 assessment 嘅方。咁好啦，咁咧你哋就開個 Word file，然之後就可以打嘢落去啦。好啦。咁應該填啲乜嘢咧？咁我而家就會講啦。咁不過我講嘅時候咧，就最好開翻個 PDF，咁我就唔使驚喐到入邊啲嘢等等啊。因為咧，我驚我會喐到入邊嗰個。我刪咗個 file 先。唔使太擔心啊，唔好嚇窒咗俾份功課。其實呢份功課反而相對咧。相對其實係容易做啲嘅，因為其實佢都係跟住個流程落。我開翻個 PDF，唔使驚佢喐到入邊啲嘢。好啦，咁咧我哋咧要做嘅就係呢一份，你哋需要填嘅就係呢一份。好啦，填啲乜嘢咧 ？demographic 咩叫 demographic 咧 ？demographic 嘅意思咧就係咧佢嗰個即係當事人啊，佢自己嘅所有嘅資料。咁好啦，有啲嘢你唔使喐㗎 ，reference number。呢啲咧，我幫你即係求其我打啲 number 落去又唔使搞㗎啦嚇，因為咧我哋通常咧做個案開翻到咧都要有 number 嘅，咁呢度我就即係叫做打咗 number 落去啦。好啦，呢啲可以填表格，識填表格啦係咪？你真係當 case 咁做喎，考你哋基本呢度考基本功夫喎。因為試過啲功課真係咧明梁生咧，有同學仔真係寫梁小姐喎。真係咧呢啲錯喺呢啲位咧，真係抵鬧我想話，有冇錯呢啲位啊真係嚇，我真係揾你出嚟傾下偈啊得唔得？好啦，咁咧好似填表格咁樣，佢個 surname 啦 ，OK， 佢叫咩名啦 ，OK， 咁呢度就係咩梁生啦，係咪啊？咁你咪寫翻梁生咯，係咪啊 ？Mr. 梁咁樣，咁佢咩性別好明顯係男性啦，幾多歲啊？入邊有講嘅，自己去睇翻 ，OK，ID number 你唔使搞啦，我已經幫你解咗佢一個落去啦。地址我都打咗啦，所以都唔使。點解我要打咗落去俾你哋咧？呢啲唔好費神去諗嘅嘢，冇需要嘥時間去腦吹。所以我幫你打咗落去。意思話俾你哋聽咩咧？原來我哋去填一份嘅 intake 嘅時候咧，原來就真係要咁樣填嘅。OK， 真係要咁樣填。好啦，仲有咩咧 ？Family 嘅 composition， 即係話佢屋企有啲咩成員。頭先聽完得3個啫嘛，梁生、梁太同個仔啊嘛，係嘛？咁咪有條填翻落去咯喎。梁生、梁太係嘛？咁佢個仔咁樣，咁你咪有啲同呢個咧好 open 嘅，有啲同學仔就可能就寫son of Mr. 梁，或者作個名俾佢，括住係梁生個仔，我都 OK 嘅，得唔得？可唔可以？好啦 ，relationship 係佢哋有咩關係啦？性別啦，
年齡咧，梁生梁太你其實基本上3個嘅年紀喺篇文章入邊有晒嘅，38歲、70幾歲、60幾歲有㗎咯喎 ，OK， 自己要去睇㗎咯喎。點解要考你哋呢啲？你諗下，當你做 intake 幾次嘅時候，你攞好多資料，你識唔識喺你自己寫嘅資料入邊擺翻啲嘢落去，得唔得？好啦，跟住呢度要講翻啦，佢嘅職業同佢嘅學歷。嗱喺篇文入邊咧，阿梁生咧就有嘅，阿梁太同埋阿仔有冇啊？冇嘅。冇嘅，咁你可以點啊？係啊，嗱，如果冇嘅時候咧，我想問下大家，記唔記得咧？我哋咧如果做 intake 嘅話咧，當有啲資料冇嘅時候咧，我哋應該要點做啊？要問咯，要問㗎，因為呢個咧其實講緊咧一個好少少嘅 background 嘅 information， 其實咧呢啲資料係必須要有嘅，所以咧我會覺得咧就係咩？大家你呢個位你要寫落去，自己做落去。即係話俾你哋聽咩咧？記住將來有一日你做 intake 嘅時候，你唔好諗住我冇啊，填留吉佢先，千祈唔好。你做幾多次 intake，你要諗辦法攞咗呢啲資料翻嚟，得唔得？你點會見唔到佢啊？阿梁太講到明，日日都同阿梁生一齊咧，點會次次一定見到佢啊？係咪？你一定要攞到資料。所以咧，梁太同埋阿仔嘅資料，佢嘅譬如學歷或者做啲乜嘢，你可以作㗎。阿仔做廚嘅，阿梁太咧就做家庭主婦嘅，係嘛？寫落去。呢個係你哋必須我哋做 intake 要做嘅嘢，得唔得？好啦，咁跟住好啦 presenting problem 啦，嗱呢一個咧就要咧考下嗱，開始咧就考功夫啦，嗱個個同學都好唔同嘅，嗱 presenting problem 就係意思就係咩咧？頭先我哋咪攞咗好多嘅資料嘅，係嘛？好多嘅資料嘅 indicate 咗好多梁生一啲嘅身體啊、經濟啊好多嘅狀況嘅。好啦，問下你哋，你睇完咁多，你睇完咗咁多資料之後，你發覺究竟有啲乜嘢問題出現咗 ？OK， 有啲咩問題出現咗？有冇啊？有冇同學而家有心水清知道有啲乜嘢啊？嗱，呢個咧 presenting problem 咧，呢一 part 咧，你哋可以用 point form 嘅，可以用 point form， 即係逐點講，跟住少少嘅解釋都已經可以㗎啦。頭先你睇完大概你都應該有啲印象啦，係嘛？其實都好多問題啊。嗱，點解要考呢度？大家咧有啲同學咧會睇到好多問題出現，但係咧事實上咧可能咧有時咧我哋去睇一啲嘢咧覺得唔係問題，就好多人會 skip 咗好多問題，睇唔到睇漏咗。OK， 所以呢個我會留待你哋自己去寫。但係點樣寫咧？第二個 point 咧，你哋係可以用 point form， 即係 point 嗱，但係唔係真係 point 兩個字 point 兩個字啊！你用 point form 意思係你 point out 咗其中一個問題，你後邊要有少少嘅敘述，係啦 description。有啲同學咧就唔係嘅，中意用段落式嘅，我兩樣都可以接受到。但係我好簡單嘅啫，最重要你要清晰，你要俾我睇得明你寫啲乜嘢。最罩嘅就睇唔明你寫啲乜嘢啫，好唔好 ？OK， 好啦，呢個考你哋功夫，究竟你揾到幾多個問題出現，得唔得？好啦，咁跟住第三就係咩咧 ？social history 啦。嗱 ，social history 就係咩咧？就呢度咧，幫你哋咧亦都係分界咗一紮度。OK， 咁所以咧喺 social history 入邊，同樣地都係一樣啦。你哋可以用譬如呢個 point family 啦。講一講佢嗰個 history 係點啦，佢嘅童年啦，同出世啦，呢個 family 嘅 relationship 啦，嗱呢個就係總之佢而家嗰個家庭嘅狀態啦，呢個就係佢出世同童年啦，呢個就係佢家庭關係啦，跟住仲有就係咩咧？佢嘅教育啦，佢嘅之前嘅在職啦，跟住佢呢個嘅 medical 啦，即係呢個嘅身體藥物啦、疾病啦。另外仲有咩咧？佢有一啲社交自己嘅興趣啦，同埋有啲乜嘢嘅強項。OK， 嗱有少少唔同啊。二咧講緊係咩啊 ？Problems， 你見到佢嘅問題，呢啲問題就係將來成為我哋要解決嘅一啲嘅事。OK， 好 ，social history， 因為咧入邊牽涉到好多嘢，所以幫你哋分開幾個細部分。其實呢啲細部分咧，如果將來你做 case 咧，其實都真係咁樣分法㗎啦。離唔開咩？原生家庭啦、自己嘅童年啦、成長經歷啦、出嚟做嘢啦、讀書啦，跟住佢嘅社交啦。最重要就係咧，我哋要知道咩咧？我哋嗰個客人嘅長處，佢嘅長處可能將來成為佢嘅解藥，或者佢強項將來成為佢嘅解藥，得唔得？
嗱，咁所以咧，呢度點解咧喺呢份功課我會幫你哋分埋咧？等你哋去做嘅時候咧，其實做功課唔係為咗做功課而做功課㗎。我希望你哋做嘅時候咧，能夠可以知道究竟係點樣去做出嚟。OK， 分開呢幾 part，透過喺嗰篇文章，你點樣將佢去 divide， 勾翻嗰啲資料出嚟。其實呢度考咩技巧咧？考將來你哋如果真係做 intake 嗱，因為我哋冇機會啊 case management 咧，我哋冇機會出去俾你做 placement 啊。即係如果有機會做 placement 咧，我會覺得係好多。咁但係啦，好多即係課程上嘅設定冇辦法啦。其實咧就係咩咧？當你真係做 case 嘅時候咧，你 intake 咗幾次咧，其實你有好多嘢手㗎，多到有時咧你唔知點分。咁所以咧，呢個 social history 咧就係要幫你將啲咩咧，好似我哋喺度隔嘢啊，將啲嘢隔開一嚿一嚿一塊塊咁樣。好啦，嗱，我想話俾你聽，看似好似好簡單，但我曾幾何時見過有同學仔咧係有啲位咧係有啲 point 係 miss 咗冇寫過嘢㗎，但明明篇文入邊係有㗎。OK， 好啦，呢度咯喎，好啦 ，current condition，OK，current condition， 好啦，嗱 current condition 咧。就係啲乜嘢咧？嗱，呢個通常咧，呢一個位咧係最難做嘅。呢個咧好多時咧，啲同學咧問得最多咧就係呢一個啦。嗱 current condition 咧喺我哋嘅課堂咧，我係冇特登教過，要靠你哋自己揾。同學，嗱重點呢個位啊，因為咧通常做到呢個位咧，通常就問㗎啦。嗱 current condition of the case 嘅意思就係啲乜嘢咧？意思就係話就住阿梁生呢個 case 咧，其實以佢而家呢個咁嘅條件，佢其實可以有啲乜嘢寫幅嘅嘢，佢係可以咧有機會可以去申請到。嗱，呢個就真係考你哋功夫啦。嗱，呢個咧，我喺課堂喺呢一科入邊咧冇特登攞出，呢個考咩？考你哋嘅 common sense。如果你當你自己係一個 case manager， 你見到咁嘅 case， 你聽完阿梁生咁嘅狀態，你其實覺得佢有啲乜嘢可以做到？嗱，我俾少少例子你哋。佢話俾你聽，佢哋而家啲錢之前冇晒啦，因為點啊？佢就睇醫生，咁可以考慮下去咩啊？申請咩啊？綜援。係啊，申請除咗綜援咧，會唔會係因為梁太都係長期咩？有冇聽過我哋香港有咩傷殘津貼啊？同埋咧高齡傷殘津貼啊，講緊高齡傷殘津貼一個月都有成4000幾5000蚊㗎。OK， 仲有我哋嗱，呢一刻考你哋乜嘢咧？就係考你哋對於我哋香港嘅社福制度有啲咩？喺邊度揾到資料？你哋自己去揾，去社署嘅網頁，有齊晒我哋講緊嘅生果金、長春金啊，即係長者生活津貼，跟住仲有呢個綜援。仲有傷殘津貼、高齡傷殘津貼，入邊講得好明係每個月有幾多錢 ，OK？ 去社會福利署嘅網站 ，OK？ 咁係咪將社會福利署嘅網站入邊啲嘢同我 copy and paste 擺落去俾我咧？梗係好明顯唔係啦。用你哋去了解阿梁生、阿梁伯伯呢個嘅狀態，你哋覺得佢可以申請到呢啲邊一啲嘅資助，得唔得啊？嗱，自己去諗咯。去寫落嚟嗱，呢啲唔使做㗎，你撳上去咧，你自然就呢個其實考咩咧？考你哋嘅 common sense 啊！好啦，我又俾咗少少 hint 大家，有冇同我聽過醫療券啊？係咪啊？知唔知而家新嘅醫療券係點樣啊？嗱，要追上時代啊！以前嘅醫療券淨係只可以睇醫生，後期咧升咗級啦，可以配眼鏡，可以去整牙，而家再升埋級啦。知唔知醫療券可以做咩啊？醫療券係可以去借去社區度咧，當係租借一啲嘅醫療設施㗎。新加2025年啱啱新加上去，係嘛？嗱，點解咧？所以我話做 case 咧就不能夠封閉自己，淨係喺間房仔喺個機構度做。你要知道出邊發生緊啲咩事。OK， 嗱呢啲咧你上網撳就揾到㗎啦。不過 Miss 我又俾少啲 hint 大家。你諗下頭先我除咗你見到呢個 case， 阿梁生梁太一家人咁嘅狀態，有啲咩申請？仲有啲醫療券有啲乜嘢可以做到 ？OK， 仲有啲乜嘢？你仲諗到喺個社會上有啲乜嘢資源佢係能夠叫做合資格去用到或者申請到？呢個咧第4個 point 係考咩咧？考 common sense， 考你哋對於社會而家有啲咩狀態。嗱，我想話俾大家聽，呢個唔難，你只要上網 search 咧 ，Google 係 search 到嘅，有 Google 都 search 到嘅，得唔得？得唔得？亦都冇得作㗎，係嘛？亦都冇得作嘅呢啲。好啦。跟住咧就係咩咧 ？case 嘅 assessment， 你攞晒咁多料咯喎，
OK， 你攞晒咁多料啦喎，你點樣去斷定梁生依一個嘅個案情況 ？OK， 個案情況，例如嗱，你經過咗，你見到佢呢啲問題啦，你見到佢呢啲背景啦 ，OK， 跟住你見到咧社會咧有呢啲咁嘅呢啲叫做咁嘅狀態啦，你去做一個咩評估俾佢？做一啲咩評估？評估嘅意思就係咩咧？你會發覺，譬如你總結啦，其實呢個有少少總結嘅，就係咩咧？你評估到佢，譬如佢而家呢個狀態啦，喺邊幾方面咧？我哋佢去到咩情況？譬如佢自理能力啊，會有傾向有 demand 啊，等等。OK， 好啦，做完評估之後，第六就係咩咧？你俾一個目標佢，呢個 case 你有邊幾方面要幫佢做？其實第六係對應翻你第五你指出嘅嘢。跟住好啦，第七其實係咩咧？可能有同學會問，咦 Miss 啊，第六同第七好似喎，第六係方向啫。OK， 第七嗱，有啲同學會覺得冇啊，佢解決到錢咪得咯，有醫生睇咪得咯。但係有啲同學可能諗唔止嘅喎，你除咗錢同埋睇醫生，可能家庭關係都要諗佢喎，會唔會社交都要再幫佢培養下咧？等佢有自己嘅興趣，唔好淨係韞喺屋企瞓覺咧，係嘛？第六係講方向啫。第七係落地，好具體嘅嘢，真係落地啦！嗱，做 case 好落地㗎，好落地㗎，好具體嘅嘢可以點樣俾到佢？好具體嘅點樣俾到佢？嗱，咁咧，例如點樣為之具體咧？例如就係咧，佢傾向有 demand 㗎嘛。OK， 可能我哋咧就會咧揾一個嘅日間中心，俾佢咧可能咧每日咧喺嗰度咧係 stay 一日嘅，由朝頭早9點 stay 到5點，喺入邊咧佢可以進行好多嘅 training 啦，好具體嘅。第七，所有嘢都好具，你要好具體寫出嚟。OK， 好具體寫出嚟。好啦，咁 reference 咧就係咩咧？可能咧同學咧，你上網揾資料啦，或者你去揾一啲機構嘅資料啦，你就可以擺翻落去。咁所以咧，嗱 individual 呢份功課咧就咁樣。嗱，我簡單再講多一次啊。首先第一，上去 Moodle 攞咗個 Word file 落嚟，個 Word 咧你哋可以打嘢㗎啦。咁咧呢一度咧，呢啲你見到嘅嘢咧，你唔使再改㗎啦，我幫你哋打咗落去先。咁個只不過就係咩咧？我希望將來有機會你填呢類型嘅表咧，知道咧有呢啲嘢要填咁解。好啦，佢嘅姓氏啦，佢嘅性別年紀，點解呢啲我要你填咧？因為我見到真係填錯咗嘅，夠膽死咧！有同學仔唔知係咪考我啊？夠膽死個年紀寫24俾我，曾經見過。我真係咧呆咗啊！我以為自己睇到花真係，唔好考，真係我留翻俾你填啊，得唔得 ？OK， 好啦，咁跟住咧家庭成員嘅背景，所有嘅資料啦，得唔得？好啦，嗱呢度咧係呢幾個位咧，可能驚有啲 confuse，我重提一次啦。當你睇完咁多資料之後，你發覺佢有啲咩問題，你可以用 point form 或者用小段咁樣講。point form 寫出佢咩問題，講少少，乜嘢問題講少少，或者亦段落式都得。好啦，跟住呢一紮嘢全部喺文章度見到。其實呢個考咩咧？考你點樣消化入邊嘅嘢。第三 part 係考你點樣消化你 intake， 即係假設嗰啲嘢係你 intake， 你點樣消化你 intake 入邊嘅資料，考呢個功夫。好啦，第四考咩咧？考你對於社會香港社會嘅福利制度有啲乜嘢？上網係揾到，包括咗去社會福利處 ，OK， 社會福利處都算齊㗎啦，齊8成㗎啦已經 ，OK， 好啦，當你有晒呢啲資料之後，你作為一個 case 嘅 manager，OK， 你點樣去睇佢呢個事件？你點樣睇？嗱，有啲同學咧睇同一個咧，點解我想即係我會自己即係我會一次過同你哋一齊去講解個 case 咧？原來真係㗎，唔同人去睇個 case 咧，睇出嚟嘅嘢係真係唔同㗎，係真係好唔同㗎。OK， 嗱咁所以咧 case assessment， 你睇完梁伯伯呢個故事呢個背景，你覺得你點樣去評估佢咩狀態？無論係包括譬如佢嘅生活啦，佢自己啦。佢嘅家庭啦，因為我曾經見過咧，有啲同學咧就純粹淨係一個實體家庭，但係其實咧佢可以好闊，因為你見咧篇文章提過好多嘢，你點樣去評估？其實呢個係考咩咧？考你點去睇件事，所以個個出嚟都唔同㗎，係咪？個個出嚟都唔同嘅。好啦，跟住咧第6就係咩咧？你 base on你點樣去睇佢呢個個案？嗱，有啲人睇完呢個個案覺得冇嘢啊，都係咁樣嘅啫，普通啦，大班人係咁啦。有啲覺得唔係喎，佢都有好多潛在嘅危機嘅喎，我哋可能都要諗下有啲乜嘢要早啲做或者快啲做。好啦，第6其實就 base on你第5嘅 assessment 寫個方向就得啦。大家有冇寫過 objective 啊？
係啦，OK， 寫個方向。記唔記得我哋頭先有講過短期同長期㗎？OK， 喺呢個 case 你覺得佢淨係有短期，定係有長期同短期？長期可能係讓佢希望可以投入翻個社交，係嘛？之前頭先提過，其實佢都幾外向型嘅喎，係咪？OK， 好啦，第七就係咩咧？要一啲好落地嘅嘢。包括咗落地到點樣落地咧？你能夠咧真係講到，譬如係幫佢轉介去日間護理中心，幫佢咧去參加一啲嘅training，或者咧會唔會咧直情咧幫佢申請一啲上門嘅服務？因為咧阿梁太自己身體都唔好，點樣幫佢兩公婆兩老會唔會定時每一日都有人幫佢送飯上去咧？咁同埋會唔會都可以咧？有人咧就係定期都可以中心定期上去咧幫阿梁生咧沖涼咧，簡單到係咪啊？你諗下一個月7000支嘅太太點樣扶抱個先生同佢日日沖涼梳洗咧？第七個 point 全部都好落地，其實同你哋會幾貼近嘅。OK， 好落地嗱，咁所以咧呢份功課我想話俾大家聽咧，其實冇一個標準嘅答案，最重要就係咩咧？你寫咗出嚟，我哋係睇咩？睇啲人第一，你嘅 common sense， 睇你嘅 common sense。第二，睇你望完頭先嗰篇嘢，假設嗰篇嘢係你 intake 翻出嚟嘅時候，你點樣去消化入邊嘅嘢？有啲同學可能睇到10個 point， 有啲同學可能淨係睇到3個 point 嘅啫，得唔得？好啦，跟住考咩啊？考你對於我哋香港，我哋住喺呢度就講呢度先啦。香港嘅社會究竟有咩社會福利？而呢啲福利其實係幫唔幫到佢哋？得唔得？嗱，我頭先提嘅其中一個例子咧，原來醫療券咧今年年頭咧已經去到咩層面咧？可以攞住張醫療券去租一啲醫療設施翻屋企用㗎啦。以前係唔得㗎，今年新加落去。OK， 好啦，呢個考咩咧？考我哋對於時事，得唔得？對於個社會嘅資源啊，得唔得？我哋唔可以仲停留緊5年前嘅 status， 我哋知道新嘅事係咩事。好啦，咁所以咧呢份功課咧大致上就係咁。咁所以咧其實就唔使作啲咩，你攞住呢個填翻啲嘢落去就已經可以啦。OK， 好啦，咁但係有啲嘢咧要講一講嘅。嗱，呢個頭先個背景啦，自己可以睇啦。好啦，嗱咁咧呢一個再望一望先。係啦，幾時交咧？嗱，呢度填晒啲嘢咯喎，我呢度再講埋先。嗱，咁好啦，咁都要有個字數㗎，你唔可以無限㗎嘛。大概800字啦。嗱，通常咧我就上下10%嘅，咁即係咧大概你上下加減10%，720、888，其實唔好多㗎咋，800幾字其實唔係好多㗎咋，即係咧基本上你填完窿咧，你填完頭嗰半表冇咗一半嘅字數已經。但係嗱，800字上下 OK 加減10%，咁我通常就接受即係小10同加10就大概782去到880個字，必須用英文填寫。OK， 必須用英文填寫。好啦，嗱咁呢個咧就4月22號交，咁咧但係我都諗緊咧，我而家諗緊咧，睇唔睇填一嗱22號咧係復活節，我而家諗緊咧好唔好幫你哋填，我想幫你哋俾多少少時間你哋做，係啦。雖然咧嗱呢份功課咧，其實相對咧寫份論文出嚟咧係容易啲嘅，但係咧嗱你哋而家俾我好多功課逼住啊，好多 percent 啊 ，OK。嗱咁樣啦，你俾 Miss 睇下個時間表啦，最多我逼緊啲我改功課啫。嗱，因為咧我都聽聞而家應該大家都好忙碌啦，好多功課搞係咪？嗱呢份咧睇好咗嘅，因為咧22號其實係復活節之後嘅。其實咧講真，學校都個個都預咗復活節，個個都係你哋做功課，我哋改功課㗎啦。其實都咁咧嗱，我下個星期會再見你哋嘅。你俾我翻去睇下，我睇下有冇可以向後再褪多少少時間俾你哋啦，好冇？但係基本上所有學科嘅功課，唔開4月尾一定要交晒㗎啦。OK， 我盡人事睇下我向後褪俾你哋啦，呢個好冇？但係我唔夠膽肯定答到你哋，但係我盡量啦，好冇？因為你遲交俾我咧，其實到後邊咧就係我去趕緊要去幫你哋改晒啲功課上去，因為你哋要有分㗎，係嘛？係嘛？咁起碼咧，而家暫時咧知道咧有咁嘅狀態。嗱，不過咧，我想同大家講一講咧，唔好太過擔心。即係咧，以往你哋啲師兄師姐做呢份咧，佢哋話其實真係落得做嘅時候咧，其實好快做完，因為800字咧，其實你諗下，其實咧我哋有個 template， 唔似寫篇嘢啊。因為咧以往有啲功課咧咪乜都冇嘅，叫你自己作出嚟咧，嗰啲好拗爆頭㗎。
咁咧因為呢份功課咧，其實我哋係要俾你哋學識咧點樣去寫一份咁嘅類似一個嘅 planning report 出嚟咧，所以其實有晒啲嘢你哋係要填嘢落去嘅啫。咁咧基本上咧，我想同大家講咧，當你填到2同埋填到3嘅時候咧，你800字我聽你起碼好咗一半㗎啦，係啊。咁咧跟住就，但係你問我咧喺呢一個部分咧，其實咧重中之重應該係啲邊度咧？嗱，呢個就要聽住啦。其實最重要就係咩咧？5、6、7啊，5、6、7先係重要。你去分析完個個案，你究竟你覺得佢需要啲咩服務？呢個先係重要，係嘛？咁所以你問我，如果800字入邊呢字係邊個重要啊？我話咧大家聽，你有一半字數應該要落喺400字，要落去5、6、7。5、6、7好快寫完啦，400除3，即係每一個 point 大概100個字啊！我話聽你起咗筆，你寫唔夠幾個，你已經夠字數啦。所以咧，其實呢份功課咧，我想同大家講，以往咧，你哋師兄師姐嘅經歷就話俾我哋老師聽咧，通常係超字超得好勁㗎。佢哋話：喂死啦，800字唔夠喎，可唔可以加咁樣？咁咧，所以咧，反而考功夫就係咧，你點樣去叫做咩咧？我哋叫做去整理翻好啲資料，攞翻啲重點出嚟。係啦，所以唔好俾嗰800字嚇窒咗自己，因為咧一定超硬字嘅。以往嘅經驗全部都超字嘅，成日都問我哋可唔可以多啲字數咁樣嚇。咁所以咧就係咧嗱，同埋因為點解咧？你諗下呢一 part 基本上咧，你係睇住個文章咧，你係要消化完攞出嚟。OK， 呢啲又係攞出嚟嘅。呢一個咧，其實你睇完咧，你第一個印象其實你應該要 point out 到有啲咩問題。OK， 呢個咧基本上你喺社署嗰啲咧，你冇得老吹嘅。係嘛？冇得老作嘅，社署係嗰啲㗎啦。社會嘅福利有啲乜嘢？呢度就係擺落嚟。咁所以咧，成件嘢重點咧，其實喺5、6、7。OK， 800字，你最少400落去呢度都有。基本上每一個 point 咧，100字鬆啲，其實你已經好盡㗎啦，都係嘛？咁所以咧，其實呢份功課咧，我哋曾幾何時，即係你啲師兄師姐做咧，佢哋有同我哋講過咧，其實咧佢哋好認真坐喺度咧，其實2日1日做晒㗎啦已經。因為最緊要就係佢有背景資料咯。冇背景資料咧就好慘㗎啦，真係唔知點做嚇。咁所以咧就唔使太擔心嗱。不過咧份功課咧其實本身咧學校先係22號嘅，咁咧我都有諗緊咧，可唔可以俾多少少時間你哋做？雖然22號咧係復活假之後啊，你哋都知啊，下個禮拜開始復活節㗎啦，10幾號開始放，18號係咪啊？18放到23啊，18到23啊，冇啊，係咪啊？啱唔啱啊？係啊，應該係啊，成中間有1個星期係啦。咁我諗我計一計啦，我都唔夠膽好肯定，但我翻去計一計咧，睇下可唔可以褪多幾日俾你哋啦，係嘛？嗱，呢個我唔肯定一定做到啊，但係因為我下個星期會見到你哋㗎嘛，係咪？下個星期見到你哋㗎嘛，咁所以我下個星期我希望有好消息話俾你聽啦，好唔好？因為學校都有個指標咧，有限住我哋幾時一定要收晒啲功課嘅，好嘛 ？OK， 得唔得？嗱，咁如果真係咧有啲咩問題咧，可以隨時問我。隨時揾我都可以嘅。咁咧，因為下個星期2我都會見到你哋啦。嗱，咁所以咧，我又統一再講一講啦。嗱，今日星期4，下個星期2咧，我會再見大家嘅，得唔得？咁跟住就放復活節啦。好啦，咁復活節翻嚟之後咧，就24同29咧做 present。OK， 咁 present 咧就係咧之前都不停咧講完又講咧，都係嗰扎嘢。咁 present 咧主要就做 role play。主要做 presentation，OK， 咁你哋分晒組好耐啦嘛，我哋係嘛，好耐之前已經分晒組啦嘛。有冇啲組已經？我知道有啲組已經咧傾咗㗎啦。OK， 咁你哋要把握自己時間咯，係咪啊？都熟啦嘛，做咗2年同學，係啊。咁跟住咧24、29做個 presentation。咁呢一份功課咧，我睇下有冇機會向後褪遲少少俾你哋交，好唔好？褪遲少少俾你交。咁咧嗱，趁咧翻去消化下。趁翻去消化下，如果真係有啲功課上唔識咧，下個禮拜咧，或者可以隨時咧問我或者揾我嘅，好唔好？得唔得？好啦，嗱咁咧，呢一科 case management 係咪未讀過嘅？之前冇讀過啲類似嘅嘢，明白。嗱咁咧，因為呢一科點樣咧，我唔知同其他科會唔會可能覺得都有啲唔同啦。因為 case management 咧，呢一科咧點解擺到你哋 Year 2先讀咧？其實係讓你哋咧即係咧畢業啊，即係畢業出去嘅時候咧，俾你哋有個概念。因為咧 case management 咧真係要點樣咧？其實最真正就係一定要落地做㗎。你哋而家其實咧係學識有個概念，有一個點咧，我哋叫 draft。到你真係有機會做嘅時候咧，其實你會不停進步。你問啲事我第一次做同到而家有冇唔同？我聽我第一次做都係撞板，係
甩呢又甩嗰又甩，諗下唔係喎，做完頭先好似又做錯嘢，好似做漏嘢喎咁樣。其實你不停從咩咧？從甩漏漏中咧，你自己去進步，得唔得？同自己進步。咁所以咧大概就即係，我想問你點啊？今個禮拜多唔多功課要交啊？哇！我見到你皺晒眉頭。今日有冇功課要交啊？今日冇，聽日咧？下個禮拜功課交 ，OK。嗱咁好啦，嗱咁咧你等陣先嚇，等我攞翻呢個先。好啦，嗱唔好嫌我煩啦。今日星期四，跟住下個星期二我會見你哋。有啲乜嘢唔明唔識嘅，可以隨時喺個課堂度問我都得。OK。咁好啦，咁跟住咧下個星期二係幾多號啊？15號。OK。咁好啦。復活節咧冇辦法啦，都辛苦大家啦。復活節其實你哋又辛苦，其實個個都係，我哋都一樣，其實開始要改功課嘅。我哋好多 placement 都改緊功課。咁復活節咧就真係大家都冇辦法啦。其實我哋都係攞住個假期，都係要追住啲嘢。咁咧可能你哋就要開始咧要 get ready 你哋個presentation。OK。咁咧個人功課22號咧，我睇下可唔可以向後，我希望係褪後多一個星期俾你哋啦，好嘛？我嘗試啦，我嘗試褪後多一個星期。我想問咧29號你哋有冇其他科嘅功課交？望一望。嗱，我而家諗緊幫你褪後交功課嘅字啊，但係我唔肯定，但係我要知道你哋有冇嘢交先。29號有冇交？或者28號有冇嘢交？28、29有嘛？因為你哋最清楚啊。5月2號，哦 Kitty 老師嗰份28、29有冇嘢交？冇 ，OK。嗱，不如咁樣啦，暫定啦。我翻去要再睇 schedule， 我睇下你哋份個人功課咧，可唔可以幫你哋推到28或者29號交，好嘛？多一個星期，起碼多個星期6日，得唔得？咁咧就唔好太擔心。以往咧師兄師姐做呢份功課咧，佢哋話坐定定咧2日1日做完㗎啦，已經得唔得？不過你哋係用啲時間要上去揾一揾啲資料啦 ，OK 擺落去，唔識就可以問我。咁中間有咩問題就可以電郵啊或者成。咁好咧嗱，唔想嚇窒你哋，但係我都要講個事實俾你聽。有份 presentation 啦。有呢份個人功課啦，咁我哋有個 online quiz 嘅 online quiz 咧就有24小時，你唔使翻嚟做嘅，話明 online，咁咧到時咧會有條 link 俾你哋。總之喺嗰24個鐘，你隨時 click 入去咧，喺1個鐘頭入邊咧做晒嗰啲叫做選擇題咧，就已經可以㗎啦。OK， 咁咧我都會咧稍後咧會抽少時間咧同你哋温一温書。好啦，嗱咁咧，但係就唔使太過擔心嘅。嗱點解咧？呢一個嗱。咁咧，你見到咧 lecture 我哋咧見到嗱 handout notes 我擺晒㗎啦，1、2、3、4、5、6、7，咁仲有一份，最後一份咧，我會稍後擺上嚟。咁咧嗱，因為 online quiz 有少少唔同嘅 online quiz， 之前有冇做過 online quiz 啊？做過係嘛？嗱 online quiz 咧，你哋係可以咩咧？可以 open notes 做㗎嘛？係咪 open notes 做嘅？咁咧，我嚟緊咧會用啲時間同你哋咧温一温重點嘅地方。做咩地方？咁 online course 有個好處就係嗰24個鐘，你哋隨時喺屋企啊，或者喺任何地方上網 key 入去嗰度咧 ，total 有20條問題啫，係啦，咁啊填翻啲 ABC 啊嗰啲落去就已經可以，係啦，咁啊你到時就所以咧，其實咧你考 quiz 咧最重要就真係要睇 handout notes，尤其我上堂嘅時候有啲重點同你講咗嘅，嗰啲你就要記住啦。頭先我見到啲同學好醒啊，即刻已經影低咗啦。咁咧，我唔會考啲好濕碎嘅嘢冇意思嘅，係啦。有邊啲嘢你要記住咧？好簡單。原來我哋上一堂講過，有啲咩 principle 你要知咧，你唔使背嘅，因為你做嘅時候你要開嗰個 open notes 噶嘛。有啲咩 principle 咧？跟住仲有就係咩？有啲咩步驟要做咧？嗱 case 乜嘢都係假，最重要係個步驟，你唔好甩咗中間啲步驟。OK， 好啦，嗱咁同埋咧，做呢個 online quiz 咧，會多咩咧？多情景題嘅。有冇啲學科？以前讀書中學都有情景題啊，即係有啲咁嘅情景，你會點樣做啲咩決定咧 ？OK， 嗱會有呢啲咁嘅題目嘅喎，喺你個 notes 冇呢啲考你咩啊？考你 common sense 啊，將來你真係出嚟做嘢係嘛？你做 case 嘅時候係嘛？你去點樣去看待個 case 就靠你嘅判斷㗎啦，啊咁所以咧會有啲題目，咁20條入邊咧就會係啦，離唔開有啲關於 principle 啦。關於嘅流程啦，關於啲嘅重點啦 ，OK， 關於啲嘅情景題啦，就係嗰20條啫 ，OK， 好嘛？咁我會嚟緊咧會同你哋温書嘅，可唔可以？點啊？聽完之後有冇啲壓力啊？個壓力唔係攞住一份功課啊？冇咁樣，好快過㗎咋？你哋最尾嗰日翻學係幾月幾號啊？幾多月？5月仲有冇翻嚟上堂啊？5月有嘛？
月29，4月25，4月咁咪翻嚟做 presentation 咯。哦，OK，跟住有冇其他學科啊？如果冇意外嘅話就應該冇嘅。哦，咁冇話過㗎咋，跟住就阿 Kimi 老師嗰份就5月2號交，嚇？5月7號都要翻學啊？係喎。哦，補課係咪啊？補課 OK，好啦。其實大多數所有學科功課4月尾5月2已經好盡㗎啦，冇得再向後褪㗎啦，所有科都係啊。咁所以咧，我依課我希望下個禮拜帶俾個好消息，因為你哋頭先同我睇咗28日咁冇功課交嘛。咁我睇下可唔可以去褪到28日咁俾你交啦，呢份功課，好嘛？但係都以我下個星期同你講作準啦，好冇？啊，希望有一個叫做有個少少嘅好消息俾你哋 ，OK， 好嘛？好啦，嗱咁跟住就，喂，我想話咧 attendance 嗰度咧，就今日同學留意下啦，嗱，因為我見到頭先有啲同學咧晏咗少少翻，咁呢個我要提一提大家，一陣間晏少少。